下感激咗你。有時候我可能真係簽唔到名，拍唔到照，你唔可以唔接受呢啲情況啊嘛。即係我每次我都要同你去做晒所有嘢先啦。係咪？你支持我，我好多謝你喎。但係你每次好極端咁，我一定要咁，我一定要咁，我呢個嗱又唔可以一定㗎。你咁大個仔出嚟社會經歷好多嘢，都係需要有啲嘢唔係一定㗎嘛，係咪啊？我有睇過你嗰個，我知啊。如果係咯，我知。如果有啲時候我真係簽唔到，你唔好咁極端，知唔知道啊？知唔知道？我唔想聽你嗰啲，你睇過乜嘢？我要你知道你自己咁大個仔，唔好咁樣。知唔知啊？人哋話做唔到你嗰啲嘢，你就發狂咯喎！唔可以咁樣噶嘛！我哋喺社會做嘢，成日都會碰到一啲唔如意嘅事，唔可以一啲唔如意嘅嘢，我哋自己就咁樣唔得噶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明白？明白。你明唔明白先？明白。OK。唔得啊，影唔到。今日唔影，我上年影過。嗱，你唔好嘈。嗱，我簽咗佢就係㗎啦，好唔好？一個算一個。係啦，記住唔好咁樣啊，知唔知啊？唔該晒。 OK，好。我睇下嗰度。